最近成日聽到供應者，究竟係咩意思呢？供應者咪即係提供我哋所需嘅人？係唔係爸爸媽媽？定係老師？定係邊個啊？你又覺得邊個先係你生命嘅供應者呢？你覺得邊個係你生命中嘅供應者呢？我覺得係我爸爸媽媽。我覺得係父母。我覺得係父母。我係覺得我嘅父母係我嘅供應者。我呢都係父母嘅。我覺得媽媽。我覺得係爹哋、哥哥。點解嘅？因為咧喺我細個時候，佢哋就會照顧我，而咧佢哋又買房俾我哋住，然後佢哋又會供書教學。因為父母提供咗住所同埋咧嘢食俾我哋。因為父母成日都照顧我哋同埋養大我哋。因為咧佢提供咗大量嘅嘢俾我啦，同埋賜給咗我一個生命。因為咧，佢俾咗好多支持同鼓勵我，仲俾咗一個生命我咯。因為佢都會煮嘢食俾我食。我爹哋生日禮物送咗一個我最中意嘅 Kuromi 相機俾我，因為佢送咗8份禮物俾我。生命中嘅供應者啊，我覺得係我自己，因為其實我哋依家做嘅一切嘢都係為未來自己鋪路啦。咁未來應該好需要自給自足，所以我認為係自己。而我覺得係我個朋友咯，因為咧，當你傷心嘅時候，朋友會陪你玩啦，而玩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從中得到開心咯。我覺得係工人姐姐，因為佢會煮嘢食俾我食。生命中嘅供應者啊，咁我諗係天父啦。我咧相信我生命最大嘅供應者咧，一定係天父爸爸，係上帝呀。諗起生命咧，我諗天父咧俾到我有平安啦，同埋有安靜平靜嘅心靈去應付每一日嘅生活，所以我諗起天父係我嘅生命嘅供應者。因為我記得咧喺親子福音晚會咧揾敬拜讚美隊嘅時候咧，都好擔心冇人參加。咁但係上帝好好啦，讓咧有識唔同樂器嘅同學一齊參加啦，亦都咧最後咧有差唔多90位同學一齊參加報名。咁所以我好相信咧神親自感動佢哋，以至咧我哋可以一齊侍奉，佢都讓我哋咧喺生活上面咧經歷佢好多佢嘅恩典。我呢就會答係我嘅丈夫啦，咁因為呢，佢會喺我開心唔開心嘅時候呢，都會陪住我啦，同埋佢會照顧我日常生活中大大小小嘅事咯。我覺得我生命裏面嘅供應者係我嘅小朋友，我2個女。我覺得佢哋帶俾我人生好多精彩嘅 moment 啦，好多第一次啦，第一次成為媽媽啦。每一個 moment 都係好值得去回味同埋去回憶嘅。咁所以佢哋都係成為我生命中最大嘅動力。我哋問咗好多人，但係個答案都唔一樣。其實咧，聖經入邊有句話係咁講㗎：我的神必照他榮耀的豐富，在基督耶穌裏，使你們一切所需用的都充足。原來真正供應俾我哋一切所需嘅係神啊！唔單止物質，仲有平安、力量、愛同埋盼望啊！親子福音晚會就嚟咯，我好想希望你哋咧每一位都邀請你身邊嘅朋友同埋家人嚟參加，讓佢哋咧認識主耶穌。無論喺生命遇到啲咩事，就都可以有主同行。記得啦，我期望見到大家一齊參加。今年我哋好開心邀請到何羅乃萱師母嚟同我哋分享神嘅說話。我哋仲有本校敬拜隊帶領敬拜。我哋今年敬拜隊有接近100位同學參加，誠意邀請你帶埋屋企人、朋友出席今次嘅晚會，認識上帝，認識呢位供應我哋一生嘅神。上年參加完真係好感動啊！今年我一定要再嚟，我已經約定咗公公同埋婆婆㗎喇。6月26號，約定嚟。